I have fallen madly in love. You're the only one I think the world of, and I will stay true. 'Cause you got it, you got it, you got my heart. 青島有3大全景亮點：電視塔、信號山同埋小魚山。一般當地人都推介上電視塔睇全景㗎，但我哋偏偏中意拗頸去遊客較少嘅小魚山，靜靜咁欣賞全景，感覺更加寫意啊！其實要去小魚山都好近㗎咋，由青島火車站坐20蚊人民幣的士就到㗎啦。呢度仲係眺望青島老城區嘅最佳景點添。唔好以為小魚山得個60米高就冇乜嘢睇喎，其實喺山頂上邊可以盡覽青島市嘅靚風景同埋附近一帶嘅歐洲式建築物㗎。去咗邊㗎？喂，我呢度啊，上嚟啦，好靚啊！你幫我做乜嘢啊？快啲上嚟啦，好靚啊！叫得做小魚山，顧名思義，整個公園都以魚為做主題啦。唔少雕刻同石像都有魚仔嘅蹤影㗎。登上欖潮閣嘅話呢，仲可以飽覽全青島嘅景色，傳統嘅德式建築、天主教堂、青島第一海水浴場同八大關等盡收眼底，加上微風輕輕吹，哇！真係令人心曠神怡啊！小魚山之後，我哋就嚟到青島嘅情侶拍拖勝地八大關。呢度最大嘅特色係將公園同埋歐洲式嘅古典建築物融合埋一齊，到處都係青蔥嘅樹木，綠油油一片，真係好靚㗎。仲有啊，呢度4季都有唔同嘅鮮花盛開，點知青島嘅情侶中意啊，連我哋啊都忍唔住要去拍下拖，浪漫一下。其中一個靚景推介呢，就係花石樓啦。呢個充滿歐洲風格嘅古堡係由白俄羅斯貴族所建成，花崗岩嘅外牆同鵝卵石嘅地下就係佢嘅標誌啦。青島最潮係乜嘢呢？我梗係覺得係男人的浪漫，啤酒隊2啖嘅青島啤酒啦。青島啤酒以前就係，而家青島最潮嘅玩意就係嚟八大關影婚紗相啦。婚紗相啊？哎呀！喂 ，Hero 你去邊啊？我去換禮服影婚紗相啊！八大關嘅婚照熱點呢，可謂多不勝數啊！沙灘、歐洲建築同海枯石爛景就梗係唔少得㗎啦。最特別係呢度秋天嘅時候會開滿金黃色嘅銀杏樹同埋紅色嘅楓葉，成個畫面即刻詩情畫意咗啊！